哋就會一齊喺港九兩區嗰度食西餐嘅第一站西營盤。今日呢，我哋就嚟到呢一間食鴨嘅法式餐廳食生日飯嘅。成間鋪咧都係充滿咗好多唔同嘅鴨仔啦，同埋法國餐廳嘅風格嘅。餐前小食咧都係一個鴨肉嘅多士嚟嘅，咁佢個鴨肉醬好清爽啦，鴨肉咧嗰個味都好濃嘅。同埋咧，佢嗰份多士好脆啊！前菜咧，我哋就嗌咗一份係 for sharing 嘅拼盤啦，有鴨肝醬啦、油封鴨胗啦、煙燻鴨胸啦，同埋炸鴨肉塊嘅。咁因為咧當日係冇咗嗰個法式鴨肝肉凍酥皮餅啦，咁所以咧就換咗做炸鴨肉塊嘅。個鴨肉塊咧外皮咧就好脆啦，入邊咧係全部都係嗰啲鴨肉絲啦，你食落口咧係有淡淡嘅鴨肉香㗎。咁個鴨胗都好彈牙啦，有啲蒜香啦，同埋有啲香草香嗰啲嚟。佢個鴨肝醬咧好甘香味好濃啦，個質感勁 creamy 啦，佢配埋個多士口感緊就100分啊！跟住我哋嗌多咗個鴨肉蔬菜湯配松露多士嘅，因為入邊有洋葱啊、芹菜啊、紅蘿蔔嗰啲啦。個湯咧有濃濃嘅蔬菜甜香啦，仲有鴨肉嘅甘甜味添㗎。松露香加埋鴨肉醬嘅多士咧，放埋湯食咧，可以係有另外一種嘅風味嘅。咁主菜方面咧，其中一樣咧，我哋就揀咗個鴨肉醬汁焗長通粉嘅，佢係滿滿嗰個鴨肝香味啦，仲有淡淡嘅松露香味㗎。不過咧，如果多少少鹽咧，我會覺得更加調到嗰個味咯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傳統法式千層焗薯啊，佢有驚喜喎，想講。個薯仔咧嗰個口感好軟糯啦，佢又索晒所有芝士啦同奶香啦。鴨嘅餐廳就梗係要食鴨腿㗎啦。咁嗰個鴨尾咧，經過咗12個鐘嘅慢煮啦，再煎香啦，嗰個外皮咧係勁酥脆㗎，個肉質又好嫩滑啦，仲有淡淡嘅肉汁添。咁你個鴨肉咧加埋嗰個蒜頭咧，嗰個滋味簡直係加倍咗啊！呢個就唔使叫啦，呢個係炸過咗頭又燶嘅薯條。甜品方面咧就嗌咗個法式雪糕啦，加嗰個紅莓醬蛋白霜嘅。咁蛋白霜好輕盈啦，咁加上嗰個紅莓醬酸酸甜甜咁。加埋個雪糕咧，又冰涼啦，又爽啊！第二站繼續都係西營盤啊！咁我哋今日咧就諗住食呢個 Google 有4.5分嘅多個菜餐廳啦。佢係有室內同埋室外嘅位提供嘅。我哋咧就嗌咗一個一定要叫嘅薯條啦，主要係俾佢個菜名咧吸引咗我哋嗌嘅。咁炸得好脆啦，咁但係其實味道咧，佢只係一個典型嘅 Cajun 粉咯，冇到一定要叫嘅程度咯。另一款小食咧，我哋就嗌咗原條蒲燒日本魷魚嘅，魷魚咧燒得啱啱好啦，嗰個肉質好嫩滑啦，帶埋葡汁嘅甜香添嘅，跟住有提供酒類同埋非酒類嘅。呢杯咧係好似蜜瓜汽水嘅 cocktail。
咁呢杯咧，你有淡淡嘅奶香啦，但係個酒感超級重嘅白蘭地雞蛋酒嚟嘅。我哋嗌咗一個蒜片、辣椒、橄欖油蝦啦，咁但係佢個青啲味過重啊，佢個酸味係欠缺㗎。蝦仁咧就比較細隻啲啦，同埋佢有微微嘅酸味啊。主食咧，我哋就嗌咗一個濃厚蝦醬意大利粉嘅，咁佢個蝦醬味都幾濃噶，仲有櫻花蝦嘅香氣。唯一咧係我覺得隔離佢啲菜好似唔係好襯到。甜品咧，我哋就嗌咗呢個牛角包窩夫嘅。咁窩夫好新鮮啦，又重牛油香啦，咁加埋呢個雲呢拿嘅雪糕咧，冷熱交錯好滿足啊！第3站灣仔，咁啱喺灣仔啦，咁所以都揀咗間聽落氣氛都 OK 嘅餐廳嘅。咁佢成個裝修風格都有啲似美式酒吧風啦。我嗌咗一杯 Espresso Martini 嘅，咁飲落去之後呢，係有驚喜嘅喎，咖啡味好濃啦，有淡淡嘅酒香啦，甜度係適中嘅喎。今日我哋每人嗌咗一兜意粉啦，嗌咗番茄醬肉丸意粉。朋友呢就嗌咗佢最愛嘅Mac and Cheese， 咁除咗芝士呢，咁仲有葱啦同埋蛋黃喺入邊嘅。芝士味比較單一啦，我覺得有少少過鹹咗嘅。佢加咗葱啦，咁所以同平時食到嘅 Mac and Cheese 係有少少咁多分，但係佢救唔到本身個汁嘅味啊，我就覺得有少少失望咯。咁成兜肉丸意粉咧，佢係有3粒好有分量嘅肉丸嘅。咁個肉丸調味好好啦，咁佢有啲洋葱啊嗰啲香氣嘅。咁不過咧口感咧稍微就粗鞋咗啲啦，佢係典型番茄醬嘅味啦，好微嘅辣味啦，冇乜層次嘅。第4站銅鑼灣。咁今晚咧就同朋友聚會，揀咗西班牙餐廳嘅。咁佢哋充滿西班牙、葡萄牙廣泛用嗰啲，又可以代表到佢哋嘅白底藍色瓷磚啊！我哋嗌咗個套餐啦，同主食嘅。我哋揀咗 chef 嘅 menu 啦，包前菜啦、主菜啦同埋甜品嘅。咁呢個就係臘肉腸同埋風乾咗嘅香腸啦。前菜之餘，我哋就揀咗呢個香蒜欖油大蝦嘅。咁佢個蒜香濃郁啦，蝦肉質感爽口彈牙嘅。第2款前菜呢，我哋就揀咗呢個流心煎蛋配松露薯仔嘅。咁有薯仔啦、蛋啦同松露，仲有一撇醬啦。咁佢個薯仔呢，一絲絲好脆啦，好有口感啦。個流心蛋呢個蛋汁咧，加埋咧松露撈埋咗嗰啲薯仔絲咧，佢係濃味得嚟，唔係好油膩噶呢嚿嘢。個主食啦，咁主食之一咧，我哋就嗌咗魚嘅。咁佢成嚿魚咧，嗰個魚味都好濃啦，嗰個肉質好嫩滑，個汁咧稍微真係鹹咗啲嘅。咁不過咧，我嘅角度就係你點少少嘅話都 OK 嘅，同埋會特別啲嘅。個魷魚咧真係燒得好香好嫩，仲好鮮。咁嚟到西班牙餐廳，你又點會唔嗌西班牙海鮮燉飯呢？有蝦啦、魷魚啦，同埋青口嘅。咁海鮮嘅香氣啦，同埋蝦膏嘅甜味咧，已經滲晒入兜飯入邊噶啦。個底咧仲有飯焦添啊，仲正仲香。第2份咧主食咧係蘑菇燉飯嚟嘅，咁佢係超濃郁嘅蘑菇香味啦，個底咧仲有少少飯焦添噶。
牛味超濃嘅湯汁啦，牛肉凍到好爛啊！呢兜飯仲嗌咗呢個朋友最中意食嘅燒乳豬，咁佢有蘋果蓉啦，同埋一個酒嘅汁嘅。佢個外皮好香脆啦，個肉質好嫩啦，好多汁啦。咁食落去一啲都唔油膩嘅，蘋果蓉就酸甜清新啦，酒汁咧就更加香啦。咁甜品咧，我哋一致係嗌咗呢個脆皮肉桂西多士嘅，好濃肉桂味同埋雲呢拿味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嗰個多士咧係外脆內軟㗎。第5站就尖沙咀，又到朋友聚會嘅時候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嚟到尖沙咀一間新開嘅西式餐廳。呢一杯咧就係叫麥當娜 Lady 嘅，咁佢咧荔枝味勁濃啦，飲落去有淡淡嘅梅味啦，酸酸甜甜咁樣，幾清爽嘅，冇酒精嘅。咁前菜方面咧，我哋就嗌咗鋪頭推介嘅慢煮牛舌。我哋見到呢個份量嘅時候咧，係覺得以前菜嚟講，呢個份量算幾多㗎啦。咁佢個牛舌表面煎到勁香啦，佢個肉質好嫩，咁同埋佢個牛味好濃啊，食落口咧一啲都唔會覺得好油膩嘅。主食之一咧，我哋就嗌咗呢個馬拉盞蟹肉意大利飯嘅，蟹肉量嚟講咧唔少喎，同埋佢個蟹味咧係好濃，因為好似爆出嚟咁樣嘅喎。咁食落去仲有淡淡嘅龍蝦味啦，同埋番茄味嘅，佢有少少脆脆咧，增加咗嗰個口感。跟住咧仲嗌咗我 friend 最中意食嘅北海道海膽手工意粉嘅，個海膽好鮮甜啦，個蟹肉量咧都唔少噶，加上咧有三文魚子咧，佢真係有滿滿嗰個海洋感啊！嗰個意粉好掛汁啦，同埋好彈牙。我哋食完一輪咧，仲嗌多咗個牛油果蟹肉塔塔嘅，嗰個牛油果好 creamy 啦，蟹肉量咧都唔少。牛油果同蟹肉嗰個份量俾得好慷慨啦，個味道酸甜開胃，感覺好健康啊！我哋仲嗌多咗個泡菜辣雞肉 pizza 嘅。個 pizza 好脆啦，味道微辣酸甜啦，好清爽。最後嘅甜品呢，我哋嗌咗呢個焦糖蘋果批配雪糕嘅，一嚟到已經係勁香噶啦，勁重牛油香。蘋果好香甜啦，個批個牛油香加埋個雲呢拿雪糕咧，簡直係冰火二重奏啊！最後一站繼續尖沙咀，咁呢間呢，其實大家都識噶啦，咁亦都係我同 friend 如果想食牛扒會嚟嘅一間餐廳啦。佢麵包熱辣辣脆卜卜，幾好食噶。個沙律呢又清爽啦，夠晒大份啊！牛扒咧燒得好香啦，又嫩啦，又肉汁。呢間嘅薯條咧都幾好食噶，又脆。重點係咩啊？佢可以無限添加。咁so far嚟講咧，其實我覺得如果朋友聚會啊或者生日嘅話咧，以上呢3間咧，你而家見到嘅都好合適噶啦。特別生日嘅話咧，我覺得法式餐廳同埋西班牙餐廳咧，應該會更加開心嘅。咁如果3個人聚會，平均係300到600蚊左右啦。咁氣氛食物都齊噶啦。咁今日到呢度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